Bismillahirrahmanirrahim. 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各位大家好，我係黃師，非常高興嘅再一次嘅喺呢度同大家見面。Alhamdulillah，大家好嘛？一切讚頌全歸阿拉，我作證萬物非主，唯有阿拉。我有作證穆罕默德係阿拉的使者。咁喺今日我師亦都唔例外，繼續同大家分享有關於 Islam 嘅知識。喺今日我師想同大家分享一個主題，關於一個人千祈唔好喺佢正在發怒嘅時候裁定一件事。我細個睇戲嘅時候我細個睇香港戲多，80年代嘅時候係香港戲嘅啫，好少台灣戲嘅，所以講我睇真係香港戲咯。每一次睇到嗰啲警察戲當佢捉到個罪犯嘅時候當佢攞個手扣扣上一個罪犯嘅手上嘅時候你知道個警察會講咩樣？佢講依家唔係時逼要你講，你可以唔講，但係你所講嘅將來會作為呈堂證供。當呢個罪犯佢想講嘅時候佢聽到呢個警察咁樣同你講佢即刻唔敢講嘢。我細個睇到哇，每一次警察捉到賊，佢就係講呢句說話。所以之後我先發覺一個罪犯當佢被警察捉到嘅時候喺個時候佢係唔能夠有一個理智嘅時候講說話。如果喺呢個時候佢講說話，好多時候佢講錯說話。所以講當佢警察同佢講呢件事嘅時候佢即刻係唔敢講嘢，因為咩？佢驚佢講錯嘢。所以講喺伊斯蘭裏邊我哋嘅聖人穆罕默德sallallahu alaihi wasallam喺1400幾年前，聖人講一個法官千祈唔好喺佢正在發怒嘅時候喺兩個人之間裁定一件事。呢段聖經係伊瑪目斯林同埋布哈里所記載嘅，意思係講聖人喺1400幾年前講咗，當一個喺正在發怒嘅時候佢唔能夠好有理智處理一樣嘢嘅，尤其是法官如果佢正在發怒好多時候佢判錯咗嘅啫嘛，咁佢就會冤枉到人你明白喎？所以講做法官佢唔能夠喺佢好有情緒或者係發怒嘅時候去作決定嘅啫嘛，因為法官係裁定呢個人有罪或者冇罪，佢錯幾多年係佢嘅決定用。所以講喺呢個時候佢嘅狀況一定冇喺發怒嘅時候作呢個裁定。一個人正在發怒嘅時候佢周圍係嗰啲惡魔我哋睇過聖訓有講過所以講惡魔咧就係引人去犯罪咯。所以講記得正在發怒嘅時候千祈唔好作任何嘅裁定。喺呢個時候最好冷靜一下遲少少先裁定。跟住嚟就係唔好喺太過開心嘅時候去裁定一樣嘢唔係太開心嘅啫喎，係有3樣嘢啫喎，開心、太開心、太過開心呢度所講太過開心開心到講唔到嘢嗰種意思講有一種人係太過開心你叫佢做乜嘢 OK，因為太過開心OK， 搞掂俾你，搞靚俾你，到時到後佢做唔到嘅嘢你會失望咯。所以一個人唔好喺太過開心嘅時候應承一啲嘢，好多時候你會令人對你失望因為你冇能力你應承人因為你太過開心嘛。之後唔好太過傷心嘅時候去裁定一樣嘢。一個人太過傷心可能佢嘅親人過身咗佢喺呢個時候佢根本係諗住嗰件事嘅啫，你叫佢諗第二樣嘢係諗唔到咗嘅。所以講一個人太過傷心嘅時候佢唔好叫佢做嘢佢做唔到完美嘅嘢俾你。所以講好多時候有陣時有啲人去傷心嘅時候係個老細叫佢放你3日假出去旅行散下心。點解咧？因為你傷心喺公司嗰度做工根本做唔出咩嗰啲業績出嚟之後咧就係佢叫我哋千祈唔好太過自信去判定一樣嘢。一啲人佢太過自信佢自信佢就有驕傲咯。點解講自信嘅人唔好作任何決定？因為佢唔知道自己嘅缺點，佢覺得自己係 perfect 100%先冇錯，人哋錯佢冇錯，佢自信嘛。所以好多時候我哋係人講我哋冇缺點係假嘅，我都有缺點，大家都有缺點。一啲人係太過自信佢覺得自己做嘅嘢係 perfect 冇錯所以講好多時候去做一樣嘢好多時候係因為佢嘅缺點係累咗佢咯。跟住咧就係唔好喺太餓嘅時候餓緊嘅時候未食嘢嘅時候好餓判定一樣嘢。因為一個人係正在餓緊嘅時候佢個肚打緊鼓嘅時候你叫佢判定一樣嘢好多時候係唔能夠俾一個好完美嘅答案嘅。所以嗰陣時我哋早晨好少問老細等佢入咗 office 飲咗茶先至問佢嘢嘅。你試下佢一入門口嘅時候你問佢嘢，你知道老細好多時候早餐佢未食嘛，佢未食嘢嘅時候你問佢嘢你攞你嘅紙器都冇睇你一眼入 office。
所以講點解？因為早餐佢未食飽，佢正在肚餓緊啊，或者你唔知道佢食飽未啊，你唔係冇呢個險。等佢入咗 office， 入咗房間，飲咗茶咁樣傾下咁樣啊 ，OK， 你先問佢咯。一入嚟門口，你唔知道佢食飽或者未食飽啊，你問佢嘢，好多時候啊，佢唔能夠俾你一個好完美嘅答案俾你㗎。有陣時佢俾你一個面色你睇添。跟住咧就係唔好喺太匆忙嘅時候判定一樣嘢，匆匆忙忙啊。所以講我哋出門嘅時候啊，出外旅行嘅時候啊，冇 last minute 去執呢個行李啊。好多時候我哋 last minute 執呢個行李啊。好多時候我哋執留多少嘢，所以講出外旅行嘅人啊，好多時候啊，喺一個禮拜之前啊已經執好晒。係咩？係好多時候去執下，哦呢個係忘記咗，哦呢個忘記。如果你 last minute 執晒全部嘢啊，除非你有 checklist 啊，就算有 checklist 都好啊，你都匆匆忙忙啊，食時間啊，所以講呢度意思講啊，唔好喺匆匆忙忙嘅時候判定任何嘢。好多時候你匆匆忙嘅時候，你好難好完美嘅判定一樣嘢，就係咁嘅意思啦。跟住咧就係唔好太過喺你驚嘅狀況之下，你判定一樣嘢。一個人啊，可能去遇到一種事啊，去驚嘅時候啊，喺個時候啊，去諗唔到好有理智嘅，所以講好多時候啊，去解決唔到問題嘅。我譬如講一啲人去撞車啊，個人喺車裏邊傷咗啊，喺個時候啊，唔能夠諗其他嘢啊，打999係叫救傷車嘅啫。喺呢個時候你同佢講話呢個case 啊，車啊，要拉去 workshop 啊，去睬你都唔得閒啊，救命先啊嘛。因為佢嘅理智啊，係驚呢個人出事啊，佢根本你問佢乜嘢都好啊，佢唔能夠答你嘅。佢講救命先，因為係咩？佢驚慌嘅時候咧，佢唔能夠回答你任何嘅問題。OK， 跟住落嚟就係唔好喺我哋身上正在有病嘅時候啊，發痛嘅時候啊，作任何嘅裁定啊，除非嗰樣嘢真係好重要啦。因為咩？一個人啊，如果佢正在發痛，喺身體正在痛啊，好似我哋講牙痛啊，喺牙痛嘅時候啊，你叫佢演講啊，佢講唔到嘢。牙痛嘅時候啊，佢食都冇心情啊，講嘢都冇心情講嘢，瞓覺都瞓唔着啊。所以講一個人啊，如果佢嘅身上正在發痛嘅時候啊，佢唔能夠好完美嘅裁定一樣嘢。如果我哋身上真係發痛嘅時候啊，唔可以判定任何嘢啦，除非嗰件事係好重要啦。最後咧就係一個人，如果佢有情緒化有時好，有時唔好啊。如果佢唔能夠控制自己嘅情緒啊，最好佢冇即刻裁定任何事情。因為呢種人啊，如果佢心情好，係俾你喎；佢心情唔好，係唔俾你喎。你問佢做咩？上次得，今次唔得嘅，你點樣答啊？所以講一個人，如果佢知道自己嘅情緒不穩定啊，如果我處理每一樣嘢啊，最好冇即刻嘅應承或者係裁定一樣嘢啊，我攞多少時間，等佢嘅情緒比較穩定嘅時候啊，去裁定嗰樣嘢。咁好多時候佢唔會出錯啦。所以如果我哋每一個人啊，盡量嘅避免我喺剛才我先所講嘅呢幾個狀況嘅之下嚟裁定一樣嘢，好多時候我哋就會減少犯錯好多事情，就係咁嘅意思啦。希望今日小小嘅分享能夠令大家受益，多謝大家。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